掌聲我哋啊！呢兩個呢，我哋真係開張到而家呢，真係揾唔到啊！你知道 Type 2A 就最罕有啦，佢仲要係 Botswana 喎，跟我想整俾你睇都冇啦。係啊，各位觀眾，我真係唔好意思，頭先介紹緊兩粒嘅 pair 呢，而家就已經賣咗啦。我呢度呢，全部呢都係啱啱翻到嘅 Botswana 鑽石啊 ！Botswana 嘅鑽石呢，喺鑽石界裏面呢，佢真係天花板，因為呢，我哋好多嘅 Botswana 鑽石呢，除咗佢有產地呢，佢仲係 Type 2A 嚟嘅喎，啱啱前幾日先至到嘅啫。等呢批石等咗幾個月。特別係圓形呢啲啦，其實我哋等過超咗1年，因為我哋過去咧呢幾年咧都賣 Botswana 嘅鑽石，但係咧我哋一路以嚟咧都冇圓形，所以咧我哋就同供應商講，睇下佢哋可唔可以車多少少圓形嘅 Botswana 俾我哋。其實咧，如果真係只係普通嘅 DIF 咧，係唔會有2張證書，因為呢兩粒嘅石咧，佢除咗 DIF 之外咧，佢仲係 Type 2A。咁 Type 2A 嘅鑽石咧係最罕有，原因咧另外一張證書咧，佢都會話咗俾你聽，係英女王嘅權杖同埋皇冠上面嗰粒鑽石咧都係 Type 2A， 所以咧佢係鑽石界嘅天花板嚟嘅。所以咧其實有2張證書再加埋 Botswana， 其實佢就真係最頂級嘅鑽石嚟嘅。你而家見到呢啲咧係其中一部分嘅雙證書，係咧佢咧有一張 GIA 嘅證書啦，另外有一張咧就係講俾你聽佢咧係 Type 2A， 我哋先至會特別發呢一個證。今日真係好興奮，好開心，因為呢一批嘅 Botswana 鑽石大部分咧都係 D 色，仲要係 Type 2A， 好想話俾大家聽，其實呢啲真係而家呢個世界上極之罕有，你係唔容易喺其他地方揾到，所以好想第一時間即刻話俾大家聽，我有呢一批新嘅鑽石翻咗啦。似可能已經係幾個月前。3卡或者係圓形咧，我等咗3年，呢3年嚟可能都係等到1-2粒，但我今日係有差唔多超過10粒嘅圓形鑽石，1卡去到3卡都有嘅。而我做咗呢行咁耐，我真係唔知道喺香港除咗我，仲有邊啲人會有 Botswana 嘅鑽石賣咯。其實Botswana 嘅產量咧係越嚟越少嘅，而家佢哋嘅礦咧基本上咧只係咧供應俾某一個嘅鑽石供應商，咁所以咧喺坊間咧係非常之難揾到嘅。Exactly 係咁咯，因為3卡以上咧其實咧係唔會喺我哋坊間揾到，你只係會去拍賣會度揾到嘅，可能去咗佳士得或者蘇富比，就唔會喺個市面上流通嘅。嗱，好似呢粒咁啦，其實佢係幾多呢？佢係3.07卡 D 色 IF 嘅，仲要係3個 excellent 冇熒光嘅 Botswana 鑽石，其實真係非常之罕有嘅。你諗下呢粒3卡喺我呢度都80幾萬，咁如果你喺出邊平均係貴我哋3倍，200幾萬㗎啦呢粒鑽石。Botswana 而家只係除咗我哋啦。係 De Beers 有得買，又或者你去拍賣會先至可以買得到嘅咯。Botswana 嘅鑽石其實咧係其中一樣咧最難揾到咧，就係一對。原因咧，你一對咧，除咗你要個 size 一樣啦，你個淨度一樣啦，你個顏色一樣啦 ，size 又要一樣嘅時候咧，其實係好難嘅。咁圓形難咧。其實其他嘅異形，例如呢個滴水形，都係非常之難，因為你要長、闊、高、深度都係一樣，而且呢兩個呢，仲要係 excellent， 即係佢嘅切工都係非常之完美嘅。如果你攞嚟收藏，都係好好。如果你屋企有2個女、2個仔，一人1粒，都係好好噶。啊，甚至呢，其實攞嚟做 You and Me 嘅戒指呢，都係非常之靚。我話咧，呢個你嚟睇，我真係咧拍緊啲 Botswana， 而咧你知我哋儲咗好耐咧，先儲咗批 Botswana 翻啦。咁另外咧呢批係圓形啊，咁咧所以我今日特登咧拍呢條片啦。但係咧真係想俾你睇一睇呢2對啦，
係真係最罕有嘅，因為佢真係 Botswana， 你係第一個睇㗎。0.09卡 DIF， 仲要係 Type 2A。嗱，你知道 Type 2A 就最罕有啦，佢仲要係 Botswana 喎。呢兩個呢，我哋真係開張到而家呢，又唔係即係你知我哋同你咁熟啦，唔係 sell 你嘅，係真係揾唔到啊！佢就係全球最頂級㗎啦，你冇得阿英女王皇冠上面嗰個，佢有冇 Type 2A 都唔知啊！嗬，買咗啦，2粒滴水型，係啊，佢有2個女，咁所以佢就買咗2粒嘅滴水型嘅鑽石 pear shape 送俾2個女咯。所以咧，頭先其實我哋拍緊片咧，講緊2粒嘅 pair 啦，同埋2粒嘅圓形，而家已經賣咗啦，2粒嘅滴水型。所以我哋一般嘅 Botswana 鑽石，特別係配咗對咧，基本上我哋係唔需要拍片就會冇晒。另外第2粒咧，我推薦俾大家就係呢粒1.88卡 D 嘅 FL 啦，佢都係3個 Exon 冇熒光，亦都係 Type 2A。咁如果1.88卡性價比高啲，佢又可以平時日常佩戴或者攞嚟求婚，我覺得呢一粒都係非常之好嘅性價比，建議大家咧揀呢一粒嘅。呢個絕對係我 Tracy 私心嘅推薦。第3粒咧，其實我想推薦俾大家就係2.19卡 J 式 VVS2 呢個咧，佢咧係內部非常之乾淨，3個 excellent 冇熒光，粒鑽石我覺得真係想自己擁有，因為差唔多10萬蚊鬆啲就可以擁有一粒2卡幾嘅鑽石，戴起手真係好令人羨慕㗎。但係佢嘅色咧就會低啲，暖色啲，所以如果你鑲翻個黃金或者紅金托係非常之靚。因為咧喺呢一個尺寸，如果咧你鑲嵌嘅時候咧係用黃金或者玫瑰金鑲喺上面 ，J 色咧其實你睇唔到佢有啲乜嘢嘅分別，而你慳翻嗰筆錢咧可以買大成半卡嘅鑽石。呢個咧就係我咧成日同啲客講，你唔係咧鬥嗰個級數高啲，而係咧鬥其實你識唔識得揀。今日咧，其實除咗台面你見到呢啲散石之外咧，我今次咧亦都準備咗幾隻鑲好咗嘅戒指。呢一隻咧就係1卡圈咧，就係3面咧都鑲晒鑽石嘅，似呢個咁。因為當你隻手扭動嘅時候咧，其實你會前面咧、左邊咧同右邊都睇到，所以咧佢唔係淨係正面閃喎，你側邊左右睇佢都咁閃。咁除咗呢隻之外咧，我哋仲有一隻6爪流線型嘅戒指，先至會更加見到嗰粒鑽石嗰個光芒閃爍度，同埋佢嗰個清澈度。其實呢一個真係絕配，冇得輸嘅。所以咧，如果你見到條片或者你嚟到鋪頭見到啲鑽石咧，真係手快有手慢冇。因為你如果今日你見到，可能一陣間有客嚟到買咗就冇咗噶啦。所以如果大家中意呢度某一啲鑽石嘅 size、顏色或者淨度咧，你可以 cap 圖跟住 WhatsApp 俾我哋可以幫你預留或者幫你去揾。咁但係講句老實説話，上次嗰個反應咧係非常非常之好嘅，咁所以結果出咗條片，差唔多1-2個禮拜咧，全部就已經賣晒啦。咁所以而家終於翻貨，記得嚟中環 Diamond Asia 揾我 Tracy 珠寶園啦。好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